各位，香港路德會喺香港呢個地方，我哋得到好多嘅幫助，我哋能夠喺教會、教育、社會服務呢啲主要嘅範圍，我哋都做咗接近80年嘅工作，累積起嚟有180樣，我哋都好開心能夠繼續嘅服務香港同埋服務大灣區。作為基督徒，我哋都係希望我哋自己會感恩嘅。呢個感恩唔單止係對神嘅感恩，我哋喺世界上如果唔識感恩，我哋點會喺世界之外嚟到識感恩呢？所以我哋今日有一個好特別嘅機會，用呢個12月7號立法會嘅選舉，我哋揀出我哋去投票，有心有力嘅人表達我哋嘅感恩，使香港大灣區各樣嘅發展能夠更加嘅興旺，更加嘅有力，更加嘅能夠做一切我哋覺得感恩嘅事情。多謝大家。